古時皇帝病重嘅時候，一聲傳太醫，太醫就即刻提燈辭請。嗰陣時死亡係發生喺最熟悉嘅屋企。時光飛逝，今日嘅香港高樓林立，人情冷暖。當生命走到盡頭，我哋係咪都可以擁有屬於自己嘅太醫，喺熟悉嘅屋企安詳離去？今日我哋一齊睇下張先生點樣為佢媽媽嚟緊傳太醫。陳醫生到咗啦，隨便坐。你好，張生，呢位卓姑娘同埋黃生坐啊。阿婆婆今日精神點咧？啱啱食咗啲粥，但係有啲氣喘啊。OK，咁我哋陣間睇睇佢咯。唔該晒，唔該。今日咧，我哋嚟到咧，好想咧去講解清楚咧，俾你同婆婆知道，亦都喺呢個比較熟悉嘅環境啦，可以有個好好嘅照顧俾婆婆嘅。不如我哋先去睇下婆婆先啦。好，呢邊啦。好啦，婆婆做得好好啊，休息下。好，阿張生，我哋出嚟講兩句。好啊。好啦，咁啊，張生，我啱啱同阿婆婆就檢查過啦。咁其實你都聽到佢啲呼吸有啲急促。咁其實佢唔係因為任何細菌感染啊嗰啲而導致呢個問題嘅，而係有啲口水咧，佢積聚咗喺喉嚨中間。咁所以你聽到佢有啲噓聲啊咁樣。咁但係呢個情況之下咧，阿婆婆唔一定會辛苦嘅。咁佢會唔會痛？係啦，咁呢樣你可以放心。咁其實依家首要目標啦，我哋都係令婆婆舒適同埋舒服啲啦，咧就開翻一啲止痛藥啊，例如嗎啡啊之類嗰啲俾你。咁姑娘會教你點用。咁我哋首要目標都係令到婆婆舒適啲，呢個你可以放心。咁喺在家離世裏邊咧，醫生嘅角色咧更加似係一個守護嘅角色，多過一個治癒嘅角色。咁我哋重點咧在於點樣去控制個病情啦，令到家人更加知道我哋將來病人會出現嘅一啲狀況啦，而去點樣應對。咁更加多啲嚟講啦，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屋企人會面對住啲咩問題，我哋就預先更加去解決屋企人嘅不安啦。仔仔你好啊，我想教你一個可以令到婆婆嘴巴舒服啲嘅方法。婆婆，我除一除你口罩啊。除咗口罩之後，見到婆婆嘅嘴都比較乾啊。咁我哋平時你都有同我講過咧，話覺得好難同佢刷牙啊，因為佢嘅嘴唇緊閉啊。其實我哋可以用棉花棒同埋用一杯清水啦，咁就濕一濕棉花棒落去個清水嗰度，然後用棉花棒輕輕咁樣點一點嘴唇，咁婆婆就會知道其實我哋而家係進行緊一個清潔嘅程序。咁你發現咦，點解呢個嘴唇好難擦得開嘅？其實呢個竅門就係我哋用棉花棒嘅圓頭輕輕圓圈咁樣慢慢轉入去個嘴唇，咁就由嘴角開始轉入去啦。然後我哋就由上邊部分打圓圈咁樣慢慢同佢做清潔。係啦，記得喎，又好似我咁喎，溫柔輕輕細力圓圈咁樣打圈清潔。然後咧，我哋就側一側，又係由嘴角另一邊嘅嘴角度開始打圓圈清潔，最後清潔埋個下唇部分。咁喺呢個時候咧，婆婆嘅嘴唇其實會放鬆嘅。如果可以嘅話，就再清潔離拖；如果唔可以，譬如好似而家熟睡緊嘅狀態都唔緊要嘅，再濕一濕，最後用清水點翻住嗰個嘴唇啦。然後最後我哋亦都可以搽上潤唇膏，咁就喺嘴角嗰度圍圈咁樣搽一圈，咁婆婆個嘴唇就會變得水潤同埋舒服噶啦。咁另外啦，關於轉身嗰度，其實都可以教你一個方法，令到婆婆瞓得舒服啲。婆婆你好啊，可唔可以瞓翻落個枕頭度啊？我幫你試下，慢慢啊。咁一般嚟講咧，婆婆咪成日可能係要平瞓咁樣嘅，有時咧佢個腰都可能會瞓到攰，想轉一轉身嘅。咁如果轉一轉身，我哋可以點樣幫佢咧？婆婆打一打開你張被啊。咁佢哋轉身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着重幫佢嘅膝頭哥同埋背脊墊一墊個枕頭。例如婆婆，你試下側一側身，輕輕扶抱住佢嘅膊頭，然後再將一個枕頭放落去佢嘅背脊嘅位，做一個背脊嘅承托。咁佢隻腳膝頭哥呢度咪凌空咗嘅，咁我哋可以將一個枕頭，可以薄又得，係啦，薄薄地嘅枕頭，最緊要軟啦，咁就可以同佢承托翻個膝頭哥嘅部分。咁佢整體咧，就算佢轉身啊，佢嘅膊頭啦、背脊啦，同埋膝頭哥都會受到承托。
咁樣嘅姿勢就應該舒服啲啦，係咪？係啦，咁最後就同佢冚翻，記得同佢冚翻張被，注意翻保暖。咁就好啦。護士咧喺在家離世嘅角色咧，其實有好多嘅。第一咧，我哋就會關注屋企人啦嘅情緒啦，甚至乎咧個病者咧本身嗰個狀況係點樣嘅。因為有好多嘅照顧者嘅技巧咧，都要喺呢一個彌留嘅階段啦，去教識屋企人點樣去做啦。咁從而咧，其實好多屋企人咧都有好多嘅壓力嘅，因為佢要望住個病人啦，即將會彌留啦，一啲呼吸上嘅變化，甚至乎痛症咧，佢哋都好似無所適從咁樣嘅。咁護士咧就正正咧係佢哋嘅安心包，係啦。當佢哋有一啲嘅疑難，或者可能有一啲嘢係諗唔通，或者唔知道點樣做嘅時候咧，就可以揾我哋咧去幫助佢哋去舒緩佢哋嘅壓力，甚至乎教佢哋點樣去處理一啲緊急嘅情況出現嘅。首先咧，陳醫生咧已經幫婆婆咧做咗一個評估嘅。佢而家咧係完全符合喺香港法律上咧可以做在家離世嘅條件好咯。我了解㗎，呢個都係我媽媽嘅心願。會唔會影響到啲街坊咧？其實咧，我諗喺在家離世裏邊咧，街坊都可能會覺得啊，如果有人死咗，可能唔係咁好喎。咁但係實成件事咧，我哋都會比較低調處理啦，亦都確保翻即係你嘅私隱啦，唔會話特別咧去俾其他人知道太多。喺香港咧，在家離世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少人揀嘅選擇。另外就係如果即係遺體即係要送走啦，啊會唔會有其他嘅鄰居街坊會影響到佢哋有特別嘅目光啊？咁所以我諗喺成個我哋團隊喺醫療啦、喺護理啦，同埋殯儀上邊咧，三方嘅合作咧，都要確保啊成件事咧，除咗低調啦，亦都會有一個專業性，同埋咧都可以咧尊重翻成個意願咧，令到大家咧喺成個在家離世個配套上咧，可以有個最好嘅效果。對於咧好多人對嚟啊 ，OK， 咁你睇下你兩個嘅走位會唔會撞？跟住我就褪後一步。係啦，睇下你兩個會唔會撞啊？